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啦。今日咧就再同大家分享多一個咧，就叫做港式焗豬扒飯。咁有啲乜嘢咧？嗱，我而家就煎緊兩件豬扒。個豬扒咧翻嚟咧，我就買咗呢啲梅頭豬扒，咁係雪藏嘅。咁就最緊要咧就翻嚟咧就醃咗佢，醃佢嘅時間咧就係豉油、豆粉、糖鹽啊嗰啲咁樣啦，紹酒啊、薑汁啊咁啦，咁去醃，咁醃翻去個零兩個鐘頭啦。另外咧，我就炒定咗一兜雞蛋薑炒飯，因為我哋中意食薑啊，我同老闆都中意食薑啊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好大量嘅薑粒啦，同埋雞蛋去炒定個飯。咁而家我就蒸住個飯先，咁而家就煎個豬扒。咁除咗個豬扒之外咧，我哋當然啦，鮮茄焗豬扒飯，當然有洋葱同番茄。個番茄咧我就已經去咗皮啦，咁就同埋有啲洋葱。咁一陣間就會煮個汁。咁同埋咧，我就準備咗一啲芝士嘅。咁咧，我就今日就買咗 mozzarella 同埋一啲加埋嗰啲車打。咁啊兩種噶啦，已經裏邊你見到有啲淺色啲啦，有啲深色啲啦。咁咧就最終咧就會去擺落去焗爐焗嘅。咁而家咧我就煎熟兩件豬扒先。咁一陣間咧就再煮個汁俾大家睇下，然後咧就再擺落去焗爐嗰度焗。OK， 而家咧你撳落去咧就已經咧好實淨，唔係腍白白咧。咁個豬扒大概都熟噶啦。嗱，你見到，因為呢啲梅頭豬扒翻嚟咧，我點樣處理佢咧？我就首先就揼下佢啦，用水浸咗佢，用水浸一浸佢。逢有啲雪藏嘢咧，我都會揾少少鹽水浸一浸佢嘅，咁佢就唔會點入味嘅，唔需要擔心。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就揼佢。索乾淨晒啲水，然後就揼佢，跟住咧就我俾咗大量嘅薑汁啦、紹酒啦、胡椒粉啦、鹽啦、糖啦咁樣，我都冇落粉嘅，因為我唔想佢咧就黐粒粒咁樣啊，我想佢爽口啲。咁基本上咧，陣間呢啲咧少少咧燶燶地嘅咧，我就會切咗佢嘅。兩塊已經咧變晒形，應該熟噶啦。而家好慢火去煎下佢，好搞掂。一陣間再煮埋個汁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咁咧就嗱，頭先我煎完嗰啲豬扒啦，咁咧我就將佢擺到咁樣啦，切到咁樣。然後我煮咗個汁之後咧，就再淋上面，然後跟住再撒我哋嘅芝士上去，擺落個爐焗到面頭焦焦地，咁就似我哋茶記嘅港式焗豬扒飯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開始就煮嗰個番茄嗰個啦。首先我哋燒熱咗隻鑊啦，燒熱咗隻鑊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先爆一爆啲洋葱先。我哋爆好啲洋葱先，再煮啲番茄。咁煮個番茄咧，其實同番茄炒蛋咧都差唔多。我哋係需要準備一啲茄汁嘅，先夠味嘅。因為單憑番茄咧係唔會夠味嘅。咁我哋一定會要準備定番茄汁。咁當然啦，會有啲蒜蓉落去啦。我哋而家爆香啲洋葱先，因為洋葱其實都原來好有益嘅。我以前咧就一啲都唔食，少少掂到咧有嘢落去煮我都唔，即係一齊煮我都唔食。阿媽成日都鬧我，阿媽阿哥啊家姐嗰啲成日話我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老咗嚟，而家咧蒜頭啊、洋葱啊嗰啲全部都會食。唔知係咪人老咗咧就會驚屎啊？咁咧啲有益嘅嘢咧，而家開始就食翻晒啦。咁我哋而家炒到咧就聞到有啲洋葱味。再炒熟少少咧就再會甜啲嘅。我哋再炒熟多少少先。而家開到大火噶啦，咁咪炒下去。好，咁咪炒到佢而家見到有少少黃黃地啦。跟住我就落埋我哋嘅番茄啦。番茄咧就好有水分嘅。番茄就好有水分，但係咧可能咧到時一陣間煮個汁咧可能都唔夠嘅喎，咁我哋會可能要加少少水落去嘅。因為我呢隻鑊好勁嘅，所以咧佢傳熱得好，儲熱咧儲得好緊要。我而家閂翻細少少個火先。
咁你而家熬個番茄出啲汁出嚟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就會擺少少蒜蓉落去。而家先擺蒜蓉，因為咧唔想頭先咧個鑊啲嘢太興咧，炒到啲蒜頭咧燶化咧，一粒粒黑色喺度咧就唔靚仔啦。嗱，而家咧又聞到洋葱味啦，又聞到蒜頭味啦，好香啦！嗱，呢個番茄咧，佢個水分就唔會太多，咁所以咧，我係需要咧係加少少水落去嘅。因為焗番即係焗豬扒飯咧，當然啦，一定要有啲汁落去咧，先至會好味嘅。咁我加水之後咧，就開大少少個火，等佢咧嗱，而家開始煮個汁。嗱，啲水滾啦。嗱，個豬扒我哋醃咗味，有味。個飯頭先炒嗰時咧，我落咗鹽，因為爆薑咧係要落啲鹽咧，啲薑先係香嘅。咁因為我呢個等於好似薑蛋炒飯啊，即係人哋嗰啲大肚婆食嗰啲咧，我好濃薑啊，因為我同阿老闆咧兩個都好中意食薑。嗱，而家咁樣煮緊嘅時間咧，我哋就要做下一步啦，就咩咧？調味啦。當然呢個汁咧，我唔會煮得係太鹹，因為面頭嘅芝士咧都係會鹹嘅，咁所以咧我唔會落好多鹽落去，我落半茶匙到嘅啫，半茶匙鹽。當然啦，番茄汁啦。其實如果你哋方便嘅，就可以買一罐嗰啲茄膏都得，咁但係我覺得唔需要咁大陣仗啦，家庭式。咁然後當然啦，就糖啦，我呢個0卡路里嘅糖啦。咁你係咁依落咗先，你自己中意嘅汁啊，你自己嘅份量先，大概啦。呢啲要憑經驗啦。因為咧嗰日咧睇電視咧有個無線有個美食新聞報道，訪問一個剝生啊，佢係做日式菜嘅。咁個主持就問佢啦，嗰個聖子咧要幾耐先至可以脫殼啊？要幾多分鐘？跟住個師傅咧就笑啦，佢話其實咧冇嘢係絕對，呢啲係靠經驗嘅。你睇人哋做，你大概跟咗先，唔夠嘅你再落，因為你聖子咧就真係每個人嘅爐頭嗰個熱度都唔同啊，所以咧佢幾多分鐘，其實聖子咧一脫殼就得噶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煮聖子咧，其實睇翻我最初第一條片教大家整嗰個泰式冰鎮聖子咧，你就知道點樣整聖子。或者遲啲咧，我除咗冰鎮聖子之外咧，我仲會做一個白灼聖子嘅葱油汁。嗱，咁我哋好啦，而家煮到呢度咧，啲嘢全部滾晒啦。咁我而家閂到去最細火，又係做咩咧？就係做最主要嘅試味咯。哇，剛剛好咧，又夠甜又夠酸，又有好濃嘅番茄味。咁而家我哋咧喺呢個時間咧，就將佢煮一煮佢先，煮到佢有少少結結地。甚至乎，如果你而家你擺得多水得滯嘅話咧，你可以較翻一個好薄、好薄、好薄、好薄。點解我要重複咧？重要嘅事情要重複3次，要好薄嘅芡落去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愛嚟焗豬扒飯，你個汁太結嘅話咧，佢落唔到落去嗰個飯嗰度撈咧，你就冇咁好味嘅。咁而家我就煮到呢個咧，嗱係用火嚟將佢收到佢結結地。但係我又唔需要打芡落去，咁我而家嗱，其實我呢個份量應該又多嘅，我用咗3個番茄啦，半個洋葱啦。嗱，我而家將佢咧就微微咁煮，個目的係乜嘢咧？我就想煮腍呢啲番茄，因為你每次買嘅番茄都有唔同嘅。如果你咁啱買咗牛茄咧，嗰啲牛茄就好硬好實嘅。咁我呢個咧應該係嗰啲中國嘅番茄啊，咧嗱，係呢一種啊。我買咗呢一種啊，咁佢應該唔係番鬼佬番茄啊，中國番茄啊，咁可能咧佢就實與腍之間。其實如果我會建議大家下次煮嘅話咧，
你可以用呢啲番茄。嗱，如果你想個番茄能夠煮得好溶咧，而家我買咗多咗呢3個番茄，我會將佢擠落去冰格。因為如果你擺落去菜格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未必咁襟擺。你擺落冰格，冰到佢好似個硬波波咁樣嘅時間咧，你冰到硬骨骨，然後你攞翻出嚟用去煮嘅話咧，就好容易煮到好溶好爛，好溶好爛。我哋番茄炒蛋就唔得噶啦，就冇口感，就唔會有一嚿嚿呢啲番茄食到。嗱，而家我冇咗皮嘅話咧，嗱，我而家開始煮，嗱，呢啲已經咧軟爛咧，就已經好好食。佢又唔會話軟爛到一劈嘢溶晒嗰隻。嗱，但係佢仲可以食到一啲番茄喺度，好似出邊茶記嗰啲咁樣嘅。OK， 好啦。然後如果你將呢啲番茄咧冰到去一個波硬焗焗嘅話咧，如果我嚟煲薯仔番茄湯咧，咁咧佢就可以好溶咁樣溶晒落去嗰度嘅，溶晒落個湯嗰度嘅。咁然後再加啲新鮮嘅番茄咧，咁你就有2種口感啦。咁好啦，而家煮到呢度咧，我就淋落個飯嗰度咯。然後我閂咗佢先。咁然後我淋咗個飯之後，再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嗱，我清咗個兜啦，原來都啱啱好2兜，淋晒汁落去。咁而家咧，我咧就會擺啲芝士落去。咁但係因為咧老闆未返啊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未必焗住。咁我一陣焗好嘅時間咧，我就再跟埋片尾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而家咧就開始灑啲芝士上面。嗱，呢一兜咧就係老闆嘅，但係因為咧佢唔係咁中意食咁多芝士啊，所以咧我就唔會擺太多俾佢嘅。咁我咧就係一個芝士王嚟嘅，咁所以咧我自己個兜咧我就會擺多啲芝士。我係一個芝士控嚟嘅，我空口食芝士都得嘅。如果係 blue cheese 咧，仲正，唔臭嗰啲我唔食嘅，越臭越好食，好似食腐乳臭豆腐咁樣。啲臭嘅嘢我最中意食啊，除咗臭男人，哈哈，講笑啫。嗱，我自己個兜咧就擺咗咁多芝士落去，咁我咧就一陣間會焗噶啦，焗完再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嗱，咁而家咧我開飯啦，咁我頭先擺咗嗰啲芝士咧，咁我就擺落去焗爐，咁啊大概150度到，咁就焗咗大概2-3分鐘到啦。咁你其實自己要目測啦，因為每人屋企個爐嗰啲爐溫咧都有啲唔同嘅。嗱，好熱啊，所以咧而家嗱攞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就係老闆嗰個，佢少啲芝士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嗰個啦，咁咧就多啲芝士嘅。咁咧呢個餸咧就煮好噶啦。咁其實咧，咁你可以咧自己有啲兜啊靚啲啊，咁樣就整一份份，咁你俾小朋友食下，咁就好過出去大家咩嗰度食啦。咁呢個咧就健康版啦，自己煮嘅咧就冇咁多味精啊嗰樣嘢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如果大家中意嘅咧，就記得點讚啦，撳個鐘仔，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。咁同埋多啲介紹俾朋友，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點讚，同埋如果有啲咩意見或者大家有啲咩提議咧，可以喺評論區嗰度俾啲建設性嘅留言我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港式焗豬扒飯，拜拜。